我覺得 day trade 係可以做嘅，咁亦都有好多人佢哋係專做 day trade 去賺錢。但係我自己個人覺得 day trade 咧有幾樣嘢要小心嘅。第一咧就係唔好揾一啲成交額好少啊，唔係成交量喎，係成交額喎。因為成交量大但成交額唔高咧，就有機會係嗰啲豪股啊、仙股啊，咁就好容易成個遊戲都係莊家操控緊。第二個 tips 就係你要去學點樣睇 day trade 嘅指標，你要知道要睇啲乜嘢，佢同你長揸一個股票要睇嘅嘢係完全唔一樣嘅。第三個 tips 就係咧，你係最基本咧，你一定要有即時報價嘅系統啦，同埋咧我自己覺得咧，起碼你要有2個 mon 住你先好做 day trade。你冇可能係一個手機 mon 就諗住可以做晒，又要睇住佢個價點樣變化，又要睇技術指標，又要睇佢啲盤點樣喐，仲要落埋盤嘅。總括嚟講，我都會建議大家接觸股票嘅，因為好坦白講，如果冇股票呢樣嘢咧，我係冇可能咁後生就裸辭，冇可能咁輕易就決定去移民，同埋俾人詐騙咗之後冇咁快可以東山再起嘅。但係有幾樣嘢一定要注意啦。第一就係你係必須要有相關嘅知識同埋技巧，你要學習完先至去真實操作啦。第二就係你必須要好嚴格遵守你嘅止賺點同埋止蝕點，尤其是係做 day trade，因為你做 day trade 咧，你嘅目的你就係去賺佢一日嘅波幅啊嘛。咁宏觀嚟講，呢一個可能並唔係呢一隻股票適合揸貨嘅買入點嚟㗎。咁所以如果你係嗰一日你心存僥倖，你唔走嘅話咧，你就會變長揸㗎啦，分分鐘。第三就係你一定要注意風險啦，你唔可以將所有嘅雞蛋放喺同一個籃度啦，好似我後生嗰陣時咁啦。同埋你擺幾多本落去咧，分幾多次去做咧，呢一啲你都係要學咗，你先至去真係去操作咯。咁今日講咗好多啦，就分享住咁多先啦。留言話俾我知，你有冇曾經或者你身邊有冇人曾經係做過韭菜嘅？